Hello， 大家好，我係 Dr. Matty。嚟緊呢幾個禮拜嘅系列呢，我將會講腰椎椎間盤突出會有啲咩症狀呢，同埋有啲咩嘅運動可以幫到大家嘅。嗱，我哋先嚟了解下我哋嘅腰椎嘅脊骨先。咁腰椎呢，我哋有5個格數嘅。咁通常呢，我哋就係叫 L1、L2、L3、L4、L5。咁 L 嘅意思呢，就係代表腰椎，咁英文呢叫 lumbar spine。所以我哋通常如果你見 MRI 嘅 report 呢，佢哋就會寫 L1、L2、L3 咁樣，如此類推啦。咁好啦，喺椎間盤突出喺個腰椎嗰度呢，我哋最常見突出嘅地方呢，就係 L4 同埋 L5。嗱，我哋講 L4、5嘅意思呢，即係喺腰椎第4同第5個位中間呢個椎間盤。咁 L5 同 S1 呢，就係 S1 呢，就係代表 sacrum， 即係底骨嘅第一個位。咁呢個 L4、5同埋 L5、S1 呢嘅椎間盤突出呢，喺個腰椎嘅範圍裏邊呢，係特別比較多嘅。咁原因就係因為我哋成日坐啦，同埋我哋年紀大啦，開始會退化啦。同埋有啲比較後生啲嘅人呢，佢係可能好多嘅運動啦，令到呢個椎間盤有受傷過，咁其實都容易導致呢兩個位呢係出現咗椎間盤突出嘅。喺research 即係喺一啲嘅文獻啊，一個研究嘅顯示呢，喺腰椎嘅 L3、L4 同 L5 呢3個位置呢，L4、5呢係大部分最多嘅椎間盤突出嘅，就佔45至50% 度。而 L5、S1 呢個位置呢，係大概35至45% 度，而 L3 呢個位置呢，就比較少啲嘅，大概10至15% 度。咁所以通常可能你會有呢個椎間盤突出呢，你會見到個 MRI report 呢，可能都會講 L4、5或者 L5、S1 嘅椎間盤突出嘅比例呢係比較多啲嘅。好啦，咁我哋今日講呢，就係 L3、4呢個椎間盤突出先。係啦，咁其實咧，我哋點樣知道呢個病人有呢個椎間盤突出咧？其實我哋都會做一啲肌肉嘅測試啦，同埋一啲神經嘅反射嘅測試嘅。不過呢個以我嘅經驗嚟講咧，就算做完測試咧，可能都未必確定邊一個位係有椎間盤突出嘅。喺書本上邊，我哋講可以係好多嘅神經線。相關於每一個椎節裏邊嗰個 pattern， 但其實每個病人嚟到我哋做檢查，甚至乎我哋用 MRI 去確診嘅時候咧，其實都有啲出入嘅。今日咧我會講L3、4呢個位置先。好啦，咁L3、4椎間盤突出壓住 L4 神經根咧，常見嗰個嘅 pattern 咧就會有痛症或者係有拉扯啊，或者係痹症咧，會喺邊啲地方咧？就會喺pat pat 啦。然之後喺髖骨嘅外側一路拉到去前邊大腿同埋小腿脛骨呢啲位置嘅，咁有機會咧喺個膝頭哥外邊呢啲位置都會扯住痛啦。而麻痹咧亦都會可能喺個大腿嘅內側大概喺嗰個膝頭哥嘅裏邊係啦。嗰度會有少少麻痹嘅，咁但係頭先我都講過啦，每一個病人入嚟咧，可能佢哋嘅表徵都唔同嘅。咁而我哋亦都會測到佢咧喺大腿嘅肌肉咧就比較弱啲，我哋會做一啲肌肉嘅測試啦。咁然之後咧，佢坐完起身啊，或者係踎完起身咧，就會特別痛啲，同埋扯住都比較多啲嘅。咁然之後咧，我哋就會再照一個磁力共振咧嚟到去確定佢呢個 L3、4嘅椎間盤係的確係有突出嘅。咁而家咧，我就會分享磁力共振嘅影像俾大家睇啦。OK， 嗱呢一個個案咧就係一位女士啦，60零歲嘅，佢最主要嘅症狀咧就係大腿肌肉比較緊啦，同埋痛啦，去到呢個膝頭哥外側咧都會有痛症嘅。咁而佢嘅痹症咧就唔多，咁佢以為咧就係成日都係膝頭哥痛啦，所以佢個注意力咧就擺咗喺膝頭哥嘅關節嗰度去做一啲治療嘅，咁包括佢之前做過啲膝關節嘅磁力共振啦，同埋 X 光，咁但係做咗好多治療之後，似乎嗰個大腿嘅肌力同埋膝頭哥側邊痛嗰啲位置咧係冇改善嘅，亦都係越嚟越嚴重咧，去到腹股溝嘅位置咧都會痛，以至佢行路啊、上落樓梯，尤其是都發唔到大腿嘅力，同埋坐完起身嘅時候咧，都好似唔夠力起身。
咁跟住我就同佢做翻頭先我所講嘅測試啦，跟住再做翻個磁力共振嘅。咁我哋睇下呢個圖先。喺磁力共振嘅影像裏邊咧，我哋就見到腰椎呢一個嘅範圍啦。咁我通常就會喺後邊數翻轉頭啦。咁我會數5啦、4啦、3啦、2啦、1啦咁樣嚟睇嘅。咁然之後咧 L1 同 L2 中間呢個椎間盤 L23、L34、L45 同埋 L5S1 嘅椎間盤嘅。咁今日我哋就係睇 L34呢個位置。嗱，咁呢一個磁力共振嘅影像，我哋咧就通常分開兩部分啦。咁呢一個你見到我呢條綠色線切割咗咧，就係一個橫切面嘅影像嚟嘅。咁我哋睇緊啲乜嘢咧？就係睇緊個椎間盤啦，就係你呢一個位嘅椎間盤。然之後中間呢個咧就係個椎管啦，即係啲神經線一路落嘅。咁跟住就分左邊同埋右邊咧，呢一度有一個空間，我哋又叫隧道啦。啲神經線咧就係穿梭出嚟落腳嘅，就分別係左啦同右啊呢啲位置。咁好啦，呢一個腰椎第一個位咧就冇椎間盤突出嘅，即係你唔見有呢啲位置突出嚟或者壓住啲神經線啦。好，跟住我今日因為講 L34啦，咁我就 skip 咗其他啲唔講啦。咁我就特別注意喺 L34呢個位置。好，咁我哋掃到嚟 L34咧。其實呢一個我想指出呢個個案比較subtle少少嘅，因為呢個病人咧佢唔係經常性成日痛，佢係坐完起身啦，同埋有陣時躺平瞓覺嘅時候起身啦，或者有啲活動過度之後咧，譬如行街行得多啊，佢都會個大腿啊同埋個膝頭哥會痛嘅。咁呢個比較subtle少少咧，就係特別少少咧，就係因為喺呢個嘅 L34嘅椎間盤咧。你好似唔覺佢有一個好大嘅椎間盤突出，咁所以咧有陣時咧，我哋睇呢啲嘅症咧都要配合翻個磁力共振嘅影像同埋個病人個臨床嘅症狀，去睇翻究竟係咪確診呢個 L34呢個位置有問題嘅。咁而家我哋睇緊咧佢右邊咧，因為佢右邊腳嘅問題。咁如果我哋睇呢個影像咧，嗱呢啲咧就係嗰個神經線走出嚟嘅位置，分別係右啦，同埋係左邊嘅神經根啦。呢邊係左，呢邊係右啦。咁喺出邊呢一個神經根位置咧，雖然佢係 L34，可能係影響 L4嘅神經根，咁但係佢呢一個位置咧就係影響緊 L3嗰個 pattern 比較多啲嘅。咁而呢個椎間盤突出咧係好 subtle嘅，即係有少少輕微嘅突出，但係其實因為睇翻佢個臨床症狀咧，呢一個椎間盤因為佢本身都比較黑，佢裏邊唔夠水分、唔夠營養，即係話佢嗰個椎間盤都係唔夠彈性，亦都容易個椎間盤咧，當佢擺動啊、坐得耐啊，咁佢呢個嘅突出嘅情況可能會再多啲，而壓住呢條嘅 L3嘅神經根，咁佢個表徵咧就會係頭先我所講嗰啲啦。即係大腿痛啊、腹股溝啊，同埋以至膝頭哥嗰啲位置，咁所以呢個咧就係比較subtle少少嘅。咁可能有啲人覺得呢個椎間盤唔係好大啫，咁應該影響唔會咁深遠嘅。咁但係其實正正就係一啲好細微嘅椎間盤突出咧，其實佢有一個嘅壓住咗啲神經線咧，已經係足夠影響個病人嗰個嘅臨床症狀嘅。咁跟住我就再睇落去嘅 L4 嗰個位置啦。咁你見到佢 L4 嗰個位置咧，其實係冇壓住右邊，亦都冇壓住左邊嘅神經線嘅。咁而都係有少少輕微嘅椎間盤突出嘅啫。咁要去到 L5嘅時候咧，就更加冇嗰個現象出現嘅。咁所以呢個咧就係睇翻佢嗰個 L34呢個位咧，就係影響住佢嗰個症狀啦。喺治療方面咧，我而家係沿用緊 COX 減壓治療幫佢嘅。咁佢已經做咗2-3個禮拜啦，而佢膝頭哥嘅痛症咧都改善咗好多。大腿嘅肌力咧都開始慢慢有翻力嘅。咁喺治療嘅當中咧，其實我哋都會加以一啲嘅運動去教佢喺屋企做啦，令到佢嗰個症狀咧係慢慢改善，同埋強化翻啲肌肉起嚟嘅。咁以下落嚟咧，我哋請我哋嘅 Stretch Trainer 阿 Bruce 去介紹俾大家。咁大家要注意咧，如果你做咗呢啲嘅運動之後都冇改善咧，其實真係要揾翻專業人士幫你嘅。咁以下落嚟，我哋而家馬上開始啦。今日嘅運動咧就係適合一啲 L3、L4 椎間盤突出嘅人士做嘅運動嚟嘅。咁喺做運動之前咧，就要留意一樣嘢啦。咁喺運動過程之中咧，遇到一啲痛啊、唔舒服啊，或者一啲好不尋常嘅情況咧，
咁啊即刻要停止運動，咁啊即刻揾翻一個專業人士去幫你手啦。咁我哋而家開始做運動啦。喺做運動之前咧，我哋就要揾 L3喺邊個位置。首先咧隻手咧呈現好似一個 L 型字，然之後咧咁我背住大家做啦。咁撐腰，嗱一撐腰咧，你隻手咧咁啊掂到背脊嘅肌肉啦，腰側呢啲位置。咁你一路沿住慢慢掃落去咧，咁你會感覺到一個骨突出嚟嘅喎。嗰個骨咧就係一個個盤骨啦。咁盤骨揾到之後咧，咁點算咧？咁我哋將兩隻拇指合埋，咁啊貼翻落去。咁呢個位置咧就係 L4。我揾到 L4又好容易揾到 L3啦，咁就係對上一格，大概一隻拇指嘅位置，咁上翻去就得㗎。咁你而家撳住咧，咁啱啱好中間位㗎嘛，其實就唔使嘅，打翻開兩旁，兩旁嘅肌肉就可以㗎啦。咁我哋揾到之後咧，咁我哋可以慢慢將個人慢慢挨後，輕微咁挨後得㗎啦。咁挨後之前咧，同埋同步可以咧，將隻手咧慢慢推出去，啲咁多。我哋保持呼吸啦，同埋保持一個動態。咁你會見到我咧動作都好慢嘅，同埋喐得好少。呢個係正確嘅。當你覺得個感覺可以接受到喎，可以再強烈啲嘅話咧，咁你就可以再挨後啲咁多啦。我打一側俾大家睇睇嗰個角度。開頭咧就少少，感覺到可以接受喎，舒緩到喎，咁我哋可以再挨後多啲咁多。咁啊，記住個膊頭嘅放鬆啦，同埋都係唔好閉住個氣。咁過程中咧，其實都會有嗰個慢慢舒緩嘅感覺。我哋呢啲動作咧，大概可以重複10至20下。我會做多一下，咁你見到我角度咧，都會多咗少少噶啦。角度多啫，唔代表要動作快嘅。OK，咁呢個咧就係動作1啦。咁動作2咧，亦都係揾翻頭先嗰個 L3嘅位置。將兩隻手指公咧放喺腰側嘅兩旁，然之後咧，我哋會做個左右搖擺嘅動作。首先都係好輕鬆咁樣左右，我哋會一左一右去做，就唔需要話同步一邊。你亦都會見到啦，嗰個角度好細嘅，同埋好慢。咁覺得安全喎，冇乜問題啦，咁你就可以將個身體個角度咧，可以再搖擺多少少，都係嚴禁，唔好太急啊，慢慢嚟嘅。咁搖擺咧，原來都有少少分別嘅喎。嗱，我哋最好咧就係做上身，淨係上身嘅搖擺。咩叫淨係上身咧？做一個盤骨嘅搖擺俾大家睇下啦。咁見唔見到我嗰個分別啊？我見到個上身嘅重心咧喺晒中間嘅。咁但係咧，我都係一見到我都係有搖擺喎。但係呢個咧盤骨左右咧，我哋就唔係要呢樣嘢，我哋係要上身嗱，上身去擺動，盡量咧將個盤骨咧固定。記住真係唔好快啊！如果即係未必會令到條腰唔舒服嘅，但係咧如果太快嘅話，有機會頭暈㗎嘛，係咪？所以就慢慢。當然啦，如果覺得都係可以接受喎，同埋鬆咗啲喎，咁就可以多少少。呢個動作啦，都係重複10至20下。咁我哋一日做幾多次好咧？咁其實我哋可以做2次嘅。咁可以安排喺早上、晏晝或者夜晚。如果你可以嘅話，咁可以做3次都得。OK， 呢個就係動作2啦。好，我哋開始第3個動作啦。第3個動作咧，可以喺張床上面做，甚至乎可以喺張地蓆上面做都得嘅。好啦，呢個叫做貓式。咁
我哋開始啦。嗱，首先咧，好似我咁啊，呢個動作咧，咁啊，我哋要好似跪喺度咁樣嘅，個盤骨正下方係膝頭，咩意思咧？即係唔好擺得太後啦，或者過度向前 ，OK， 即係要垂直嘅。咁我哋兩隻腳個大髀同埋我哋個盤骨一樣咁闊啦，唔好太過闊同埋太窄，你好難平衡嘅。咁啊，另一樣嘢到膊頭啦，膊頭咧嘅正下方咧係你嘅手。即係一樣啦，即係隻手唔好咁樣打開向前啦，或者擺太埋身，都係兩個手嘅角度都係同個膊頭一樣，唔好太闊。好，萬事俱備好之後咧，咁我哋要留意一樣嘢，最容易出現嘅地方就係我哋嘅膊頭咧會縮咗上去嘅，係啦。咁所以我哋咧保持翻一個合理嘅位置，即係就唔好話谷得太高啊，平放。你都應該見到我背脊咧係平嘅。好，然之後咧，我哋一個動作啦，條頸慢慢放翻鬆，即係耷低頭，唔使刻意撳向下，要避一避開咁，即係你縮咗個肚，咁你感覺到咧個背脊咧有少少張開嘅感覺，跟住就慢慢咧，亦都係啦，諗住個肚咧，好似想輕輕掂一掂個地下。你見到我個幅度咧，都係由細開始先，同埋好慢嘅。咁我哋所有動作都係噶啦，由動作細嘅開始，感覺下會唔會有唔舒服。如果覺得都可以好靈活咁樣做嘅話咧，咁我哋就可以加大少少啦。喺邊度加大咧？就唔需要話刻意將個頭撳低落去嘅。咁你見唔見到嗰個背脊有個位係高咗少少噶啦？係啦，跟住之後咧就慢慢將個肚再想墊低少少。嗱，個頭就唔需要壓咁高嘅，舒適就夠啦。我哋去保持呼吸，往復做。呢個動作可以做10至20下。最後一個動作啦，我哋都係需要喺床或者喺墊上面做嘅。呢個動作係要跪喺度嘅。咁如果跪喺度唔舒服咧，咁你可以用條毛巾啦，或者用個枕頭墊住自己嘅 pat pat，擺個位置喺呢度。咁個膝頭咧個壓力咧就冇咁大噶啦。咁如果可能覺得嗰個腳腕呢個位置都唔舒服嘅話咧，你又可以墊埋個腳腕，咁你會舒服啲。好啦，跟住隻手咧可以咧慢慢咧越掂越前啦。咁你都見到我個身係盡量靠近我自己嘅大髀。咁你見到我而家嘅手嘅前臂咧仲係凌空用緊力噶嘛？係啦，當你咧掂到最盡嘅一陣時咧，咁你咧試下放鬆埋個前臂啦，同埋嘗試下將你個頭咧放鬆，掂埋落張氈度。咁呢個動作咧就保持呼吸啦，就唔好喐住。咁慢慢咧，你就會感覺到個上背啦、下背啦，即係條腰啦，會有慢慢放鬆嘅感覺。咁大概停留10秒鐘左右啦。如果你唔想計10秒嘅，其實你可以用深呼吸去計，大概3至4個深呼吸啦。咁可以將個人慢慢推返前少少，跟住之後咧，我哋就再重複慢慢坐返落去，亦都係啦，盡量想墊前少少，然之後咧放鬆個前臂。放鬆埋個膊頭，放鬆埋條頸，將個頭掂地，亦都係保持呼吸，靜止大概10秒鐘。咁10秒鐘過後咧，咁我哋又可以再褪翻前少少，我哋又再慢慢坐翻落去自己個腳度。盡量掂前隻手，然之後放鬆個前臂，放鬆膊頭，放鬆埋條頸，保持呼吸，大
大概3至4個呼吸左右。好，咁呢個動作咧可以做10至12次啊。咁啊，希望呢啲動作可以幫到大家啦。拜拜。大家如果有脊骨嘅問題，可以留言俾我啊！如果鍾意呢個 channel 嘅，可以 subscribe 撳埋隔離個鐘仔，有新片就會通知你㗎喇。拜拜。